候就係唱歌，你係唔使理你自己唱緊乜嘢噶嘛。我見過一個麻甩佬，佢唱2首歌，我頂到第一首，我頂唔到第2首，真係。佢仲唔知做乜，仲興用劍指嚟到幫助佢打拍子嘅興咩？做乜嘢劍指咧？吸收天地日月精華咁樣咧，一路。佢第一首唱嘅係川市嘅士多啤梨蘋果橙，蘋果橙士多啤梨點解？喂，大佬，我好難接受一個麻甩佬咁中意水果，你明唔明啊？但係如果我賣生果，我唔會賣俾你咯。我睇下有乜嘢生果先，士多啤梨，走啊！唔做你生意啊！跟住佢第2首係薛凱琪嘅《奇洛李維斯的回信》。冇錯。K 先生，可否助你18秒鐘看信？大哥，你真係唔好啦，唔好繼續，我頂唔到。唔係，你知唔知自己唱緊咩歌㗎？情歌。唔係，咁你知唔知奇洛李維斯係咩？浪漫、南美、布宜諾斯艾利斯、隔離、奇洛李維斯。啲人係真係唔理自己唱緊乜嘅喎。我有個朋友，媽媽擺大手，咁好高興啦嚇，擺咗好多圍咁樣。咁佢真係一個好孝心嘅人。咁佢咧就喺大家食翅嘅時候咧，就唱咗一首佢認為好應景嘅歌俾媽媽聽。長夜空虛使我為舊事，明月朗相對念無盡，念無盡愛心又善像碧雨，懷念怎不必莫敢默默。如果你有留意呢首歌嘅歌詞，你知道呢首歌只得2個情況之下可以唱。第一就係你好細個已經離開咗香港啦，離開咗媽媽，所以你咪可以懷舊時念母親悲莫禁啦。而正常嘅情況之下，就係阿伯母已經唔喺度，而家阿伯母生勾勾喺正你面前，你就同佢唱我懷念你，悲莫禁，你做乜鬼嘢啊？但係冇問題喎，全場都好感動，最緊要係阿伯母好感動，我都好感動，我都學識咗唱歌啫，使乜你唱咩啫？係咪？但我細個唔係，各位，我細個嘅時候，我好認真嘅，我對歌詞，哇！你唱咩？有咩意思？有咩內容？好認真。我細個嘅時候最流行就係許冠傑，我好憎，因為我老豆好中意。佢每一日一放工翻嚟，佢唔理你做緊功課睇緊電視，佢就直情搭住你膊頭唱㗎啦。我哋呢班打工仔，一生一世為錢幣做奴隸，嗰種辛苦折墮講出客位，我死俾你睇，咪話冇乜所謂。開飯未？喂，呢啲咩歌詞啊？你有冇諗清楚？呢啲咪就係失敗者嘅歌詞咯。你政府係應該禁啊嘛，你起碼係禁止啲老豆對住啲仔女唱啊。
你好打擊佢哋嘅喎，咁即係童年陰影好大嘅喎，嚇！嗰種辛苦折墮，講出嚇鬼死俾你睇，咩意思啊？老豆，你頂唔順啊？你抗議啊？講出嚇鬼死俾你睇，咁又學人生仔。大家知唔知我全個童年我都認為睇演唱會咧係有錢攞，因為每一次我問我老豆攞錢交學費，佢就開演唱會嘅。老豆交學費啦，乜個個月都交㗎？係啊，我都係咁同啲老師講。咁佢點講啊？係咁嘅咯。幾多啊？200。你俾個 A 俾我啊你！老豆冇喎，我學校最高係 D 嘅咋。我叫你俾個 A code 俾我啊！撥斤8兩，做到隻積咁嘅樣，我出咗半斤力，叫你阿媽出8兩，家陣惡揾食，邊有話一個出晒咁理想？通脹咁啊，老豆唔肯俾晒咯，咁你咪真係要走去問阿媽攞咯，係咪先？媽，老豆話叫你出一半喎。咁阿媽通常就用啲好怨恨嘅眼光望一望我老豆，唉，跟住就徐小鳳上身嘅。不知道在這個家可會有盡頭，只知道逝去積蓄不會再回頭。每一次200蚊，又每一次200蚊，司機統統全撈走。交學費啫，使唔使開演唱會啊？你老豆開演唱會，神秘嘉賓你阿媽。